好，大家好，咁就今日呢條片係臨時拍嘅，點解要咁做咧？係因為有幾樣嘢要講。第一樣 ，OK，PowerPoint 啊，第一樣係我收到一份禮物，係其中一位網友嘅媽咪啊，咁我唔講佢嘅名出嚟啦 ，OK， 佢就好有心啊，送咗份禮物俾阿以諾，咁我而家咧要拆開佢啦嚇。喂，令我諗起以前細個咧好似睇 DJ 啊，電視嗰啲 DJ 咧，咁我哋收到一位聽眾嘅來信喎，不如我哋一齊拆開睇下佢送啲咩俾我個仔，好唔好？哇！哇！我都仲未知係乜，哇！仲會曉跌嘅添，哇！好靚嘅一個口水肩啊，好辛苦高住條頸。另外咧係咧哇！係多啦發夢嘅一套衫仔，咁啊都希望我個仔好快脆咧係好似佢所講嘅咁高大啦，好冇？係啦，係唔得啦，咁啦 ，OK。咁另外最後咧，仲有一件衫仔啦，係咩公仔嚟嘅咧嚇？哦，係呢個麵包超人嘅 ，OK。咁係啦，就 OK。咁我好啦，唔搞啦。咁我個人係非常之開心啦，可以收到即係咁有心嘅一份禮物啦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好多謝大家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嘢 ，OK， 第二樣嘢係咩咧？就係有一個秘密咧，要同大家講嘅。呢個秘密咧就係咧，一直以嚟咧就我都諗緊，哎呀，好唔好講俾大家聽咧？但係我諗最近咧，因為天氣轉咗啊，天氣轉咗咧就一定要講啦。就係咧呢條片咧開始掟出街嘅時候咧係10月17號，但係阿以諾嘅正式嘅生日日期咧其實係9月17號嘅。點解會咁咧？係因為原身咧都冇諗過話係咪真係拍嘅，即係搞個 blog 啊咁樣，所以就未知咁係咁拍，每日都拍。咁啊到真係拍板好啦，我哋搞咯。咁但係搞嘅時候又要剪片啦，又要配樂啦，等等所有嘢啦。咁所以咧就最嬲尾係10月17號先出街嘅。點解我要話俾你聽咧？同天氣有咩關係咧？就係因為我知道咧嚟緊咧天氣會突然間變得好快啊嘛，咁啊會凍啊嘛。但係你將會喺條片度睇到嘅嘢咧，全部都係1個月前㗎。所以咧到時你會見到我又着住件底衫，我個仔又着住件夏天衫，我就唔想咧你哋即係好多嘅愛心咧一齊話俾我聽。哎呀，點解你唔着衫啊？哎呀，你個仔啊就凍親㗎啦！哎，快着衫啦！咁會好多愛心嘅，即係好似呢嗰套英雄嗰套片咧，阿李連杰咧係俾嗰啲箭哇咁樣，咁所以咧就我拍呢條片話俾大家聽咧，多謝你哋嘅關心，我哋係會着衫嘅 ，OK， 最後第三樣就係咧，冇諗過個 blog 咧會有咁多人睇，同埋咁多人睇完之後又笑啦又喊啦，所以咧我有個請求，就由於小弟咧嘅電腦嘅知識咧係比較貧乏嘅。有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呢個 blog 咧可以俾多啲人睇咧？我想多啲人睇到，咁你哋應該比我更熟嘅。你唔熟，你老公都熟啦，係咪？咁咪俾埋啲片你老公睇咯。好想多啲人可以分享到咧以諾嘅快樂啦。亦都感動多啲人咧，要做一個好嘅爸爸同埋好嘅媽媽。OK，拜拜。